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Jason 啊，今日嚟到咧雲頂滑雪嘅第3日啦，咁啊滑嘅第3日啊，係啦，咁就今日嘅情況咧，食早餐嘅時候見到啦，就人又冇特別比琴日多喎，所以咧暫時嚟講，我覺得雪應該都唔會太辛苦嘅，唔會太多人要排隊嘅。咁咧而家睇一睇咧嗰個纜車嗰個情況先。咁我哋見得到咧，暫時嚟講咧都係未有人排隊嘅，好少啦，排緊2-3個度啦。咁啊，雪道有 keep 住有人嘅，咁啊但係臨尾呢段係比較窄嘅，所以有人都唔出奇嘅。咁啊，所以我就咁睇落去咧就好樂觀啦，仍然都應該今日都會滑得好開心，唔係好使排隊㗎啦。Hello，咁我哋而家上到嚟蜜苑嗰個酒店，一上到嚟咧就係22號纜車呢個頂啦。咁我哋會熱個新鮮嘅，就會一出嚟就轉去我哋嘅左邊啦。咁咧就落去，就即係一路靠右滑嗰條中級道，就試一試咧，究竟之前學到嗰啲勾腳嘅立印 carving 啦，可唔可以展現翻出嚟先？咁我就揾阿 Jackie 咧幫我咧攞啲360咧影一影啦。OK。好，咁啊滑咗一轉落嚟，9點17分就開始有人啦，陰公。哇！今日咧真係多好多人啊！而家係初4啊，所以啲人咧就拜完年啦，就開始冇嘢做啦，就嚟咗滑雪啦。咁啊，哇！好長龍咁樣喎，而家今日就開始要排啦。琴日啊同埋前日都係一滑到落嚟，直接就拍卡㗎啦。咁所以咧今日係多人翻少少，咁但係都唔緊要啦。咁啊練嘢嗰條雪道上面都係冇人嘅，所以變相咧都係可以練到嘢嘅。Cindy 隔離嗰個俾佢拱冧咗啦，肯定係。Cindy 你做乜整冧咗隔離嗰個啊？你見到我轉咗係咯，你係受佢影響定你影響佢啊？佢影響我啦，梗係。你影響佢 ，OK。入嚟㗎啦。陰公嗰個人真係，唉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去爭取高 ski 攝影師嘅注目啦。呢個位其實我覺得係最靚啊！之後就要望住攝影師。有冇受到佢嘅注目啊？唔清楚。你要做浮誇啲啊，好似我咁我都唔知夠唔夠浮誇，但係我因為太遠嘅時候，其實分唔清楚佢究竟向緊邊個方向咯。係咩？之後我再近啲，基本上過咗2個路口啦，我先見得到佢唔係向緊我咯。咦？佢頭先影 Cindy 喎，好似。唔肯定。Cindy 我見到佢影你喎。但係我坐埋嗰條友度咧。哦，影低啲最正。哦，你坐落攝影師梗係影你啦。好多人啊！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滑完啦，滑完上晝段啦，咁啊大家都開始有少少疲態啦，所以我哋上嚟食飯。但係我哋覺得咧，琴日去雲頂嗰度好鬼多人食飯喎，所以我哋而家就嚟翻
蜜苑太子嗰度食飯 ，OK，喺翻自己屋企自己酒店樓下食飯應該方便啲嘅。好啦，結果我哋咧都係翻嚟咧，我哋食早餐個地方食啦，因為咧原來頭先嗰度咧得嗰啲羅省嗰啲便當食嘅啫，咁啊或者啲食下熱狗啊，或者食下飲咖啡啊咁樣咯，咁所以咧就覺得好似都係想食翻啲飽肚啲嘅嘢啦，咁啊再嚟翻嚟咧呢個今朝食早餐嗰個自助餐區嗰度啦，咁啊而家咧就去影下咩食啦。呢個雞粒都好啊，呢度有寫咗價錢啊，肉就29蚊啊，菜就19蚊啊。琴日食咗咕嚕，又食第二啲嘢啦，係咪全部都係呢啲嘢嚟㗎？類似19蚊整碟菜先。之後咧有啲近視啊，冇戴眼鏡睇得唔係好清楚。呢個都好似好食咁喎。這個是小嗎？水煮肉。水煮肉喎。OK， 哇！咁啊爭個米飯得啦。哇，有紅米飯，我一碗先。白飯 OK 啦。哇，仲有好多嘢喎。不過我哋已經夠晒食啦。咁啊，太多人啦，影唔到咁多啊。上前少少影下呢啲啦，仲有啲中式餅喎，鹹鴨蛋5蚊粒，蒸蛋扣肉 OK 喎。我覺得呢度啲嘢都好好食喎，幾好喎。原來蜜苑下邊呢個地方食 lunch 係幾方便嘅喎。咁啊，試下呢邊呢啲嘢食好唔好食先？食咗個水煮肉先。哇，咁辣辣地喎，酸酸地辣辣地啊！呢個雞肉嚟㗎，咁炸得好中脆，幾好嘅喎。咁菜呢個啱啱出嚟應該好熱啊，唔係喎，7蚊多熱少少嘅啫喎，唔係啱啱出爐嗰隻熱嚟喎。但係一班入幾，我覺得抵食啊 ，OK 喎。所以我諗同埋菜式都好多咯，就算連續食幾餐咧都唔會厭咯，我覺得幾好。所以今日嚟呢個蜜苑呢邊食咧係一個幾好嘅決定。呢幾日咧一直咧滑呢條雪道啦，其實我都落咗呢條雪道3、4次㗎啦。咁平時1號索嗰度啦，琴日食飯嗰個南湖餐廳喺呢度啦，我哋竟然周圍飲咖啡，都唔知道原來呢一個 Burberry 咧，原來係 coffee shop 嚟㗎喎。咁我哋琴晚咧，終於冇咁眼瞓咧，喺度碌下小紅書撳呢一bài嗰度啦，睇下附近啲 post，先知道原來呢度有咖啡飲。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決定咗一齊過嚟呢度咧，就飲下咖啡先。哇，Burberry反而唔同啲啊！有個好高大嘅食 Q 喺度啦。哇，好暖喎！哇，好靚喎！嗱，我唔敢周圍聽，大家喺我後邊嗰度咧睇一睇過，就已經想像到嗰個地方係點嘅樣啦，咁樣樣啦。咁啊，另外一邊咧就有嗰啲咧 Burberry 嘅絲巾啦，Burberry 嗰啲乾濕褸啊、羽絨啊、trench coat 啊，呢度有啲枕頭仔啊咁樣樣，好靚喎！咁啊，飲杯咖啡先，之後再講。哦，等咗一陣間，終於嚟到咯。咁啊，冇晒嗰啲台凳啊，冇得好靚咁樣打卡啦。咁令到杯咖啡咧就個價值降低咗少少喎。因為咧人哋嗰啲台咧係可以係一張捉國際象棋嗰啲台啊咁樣嗰啲咧，同埋咧嗰邊嗰啲咧有啲陽光曬入嚟啦。好靚咯個氣氛，咁啊唔緊要啦，我哋都打個卡啦。咁啊呢杯咖啡啦，咁啊上面嘅特色就係會有翻 Burberry 嗰隻馬嗰個騎士咁樣嘅 logo 嘅。咁啊試下味先，唔出眾，普通咖啡一杯，係啦，就咁樣啦，一杯咁樣樣咧就58蚊人民幣，冇辦法，呢個係 Burberry 嘅價錢嚟㗎啦。呢條係初級道啦，我哋而家入去風鈴草，梗係滑啦，係咪啊，Cindy？梗係啦，行粗啊！喂，我大佬，唔會，下邊有魔氈，雲頂美食城喎，我哋一直都唔知道呢個世界嘅。
好啦，終於嚟到傳說中嘅山麓啦，山路啦。我哋飲完個咖啡呢，就經過咗嗰條新手道呢，就落翻過嚟22號牌呢，即刻少好多人，唔使排1號索嗰個咁多人嘅地方啦。咁啊，而家上到嚟啦，就發覺呢，哇咁早收太陽嘅呢，係咪就嚟落山啦？但係睇得清個太陽之後呢，就發覺呢，原來唔係喎，個太陽未收嘅，只不過而家就多咗好多雲啊，所以呢，而家望落去呢，就全部嘢都暗咗好多咯，冇今朝陽光咁好咯。咁啊，但係溫度嚟講還可以嘅，但係上到嚟呢度啲風會嘅比之前嘅話就會更加刺冷咗少少啦，係啦。你呢個係咁樣嘅，我哋個對手放反頭，咁樣咯，就係 low pressure falling咯。係啦，但係如果你起埋跳咧，就係 low 180啦。平時冇練開平花啦，咁啊純粹今朝阿 Jackie 咧瞓醒嗰陣時俾幾條片我睇，咁啊我就話：咦，好似好簡單啫咁樣，咁啊走去試，哇打到攤腰，因為冇練開咧，即係未知個發力點喺邊度，都冇學過啦，咁啊即係打到攤腰啦，但係咧都有啲係做到嘅，好開心。咁啊，剩翻嗰啲時間咧就大家開心畫埋去啦，都唔係好多時間剩啫，而家剩翻1個鐘，我哋 last 1個鐘，所以就爽畫一下。大家想點跌就點跌啦，因為可以翻香港啦。我哋咧就已經滑咗3日雪啦，咁啊張雪票就終於用完晒啦，咁啊3日雪票，咁剩翻落嚟嘅就只係食多餐飯，就瞓多晚覺，咁就會坐車翻去北京首都機場，再翻香港啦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呢3日滑咧，其實咧第3日咧喺22號纜車嗰邊咧，就其實都唔係好使排隊啦，排咗其中搭2次係排長少少啫。但係之後又變翻條龍，又變翻短翻。咁啊，相對望到去到 Burberry 嗰度咧，就望到1號索咧就多人好多嘅。所以我相信22號索其實係少人啲嘅。咁啊，而家我哋滑完3日都唔算太多人嘅情況下咧，咁啊，但係望得到咧呢個密苑呢個太子酒店嘅大堂咧，就人流就開始多咯。咁啊，我見到咧嗰邊啦、遠處啦、check in 嗰度啦，開始人多啦，亦都好多人咧喺度咧打等啦，唔知係咪準備入住啊，定係點，或者準備坐車走，咁唔知啦。今次我哋好彩啦，新年嚟到啦，就享受咗3日唔係好使排隊嘅爽滑之旅，咁啊超級開心。咁啊，而家咧就揾下食乜先。如果嚟呢個雲頂咧，就有地圖仔嘅，咁我貼翻喺度啦。咁就係你會見得到咧，佢有幾間餐廳咁樣啦。咁啊，但係你哋未嚟過就唔知有幾遠咁喺餐廳個範圍。咁其實咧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呢度10棟啦，即係酒店啦。喺個門口一出嚟咧，就已經係喜茶啦。喜茶隔離就已經係老村長啦。咁啦，你見到9棟嗰個字咧，後邊嗰堆啦，就已經係嗰扎小馬哥啊，嗰啲鐵鍋燉啊，咁樣全部已經喺呢個圈㗎啦。個範圍好細嘅。咁呢個咧小龍坎啦，韓代表啦，咁其實就係一個咁樣嘅廣場咧，就齊晒所有嘅餐廳㗎啦。所以咧就唔使行好遠路嘅，就算凍都唔使太驚，兜個圈好快手搞掂。咁今晚咧，我哋就食呢間小龍坎，咁就試下佢個裝修好靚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個門口先。嗱，一入嚟見到2隻獅子頭，2道門，有個門檻咁樣樣，成個氣氛非常之好。咁之後再行入嚟，拉開道門，咁咧就入到嚟啦。
咁啊，揾翻啲團友先。Hello，咁啦，我哋終於安全地完成咗3日嘅滑雪之旅啦。咁啊，大家都非常之和洽咁樣啦，冇嗌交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好，大家順利安全咁落山，乾杯！係啦。咁咧，今晚我哋食呢間咧小龍坎咧打邊爐啦。咁啊，呢嗌咗個鴛鴦鍋，呢邊就麻辣啦，呢邊就番茄湯。咁啊，而家暫時咧嗌咗少少嘢食，咁但係你睇到佢啲裝修咁靚啊，知道咧價錢就唔平啦。而家暫時呢啲唔飽肚嘅組合啦，就已經400蚊啦。OK，咁啊陣間再加嘅話咧，可能大概預翻咧150至200蚊一位就差唔多啦。咁啊唔緊要啦，我哋最後一餐啦，亦都我哋咁安全咁完成咗，亦都大家攞咗啲嘢走，上咗堂咁樣，我覺得非常之抵㗎啦。OK，咁我哋慶功宴啊而家。有咩就聽日再講啦。咁啊，聽日我哋就會坐車翻去北京首都機場，再坐飛機翻去深圳機場，之後再翻香港㗎啦。好，拜拜各位。